我係程志美。Hello， 我係榮仔。今晚咧我就用呢一部咧 Sony 嘅 A6600啊，加支咧手動嘅定焦鏡咧，大光圈啊，影下榮仔。有幾大光圈先？唔係講笑，真係勁抽㗎！呢支就係咧 Camlam 嘅50mm 1.1光圈嘅。貴嘢喎！梗係啦，成千蚊㗎喎。咁我儲定錢先啊 ，Let's go！ 呢支 Camlam 50mm 1.1光圈 Mark II 係一支 APS-C 嘅鏡頭，由8片7組鏡片組成，用咗11片光圈葉，全金屬外殼，重563克，有 Sony E mount、富士 X mount、Canon EF-N mount 同埋 M43 mount。而今次我用 Sony A6600相機配合去用。係 good。呢支鏡嘅最大嘅賣點啊，當然係佢嘅淺景深嘅散景效果啦。另外佢個對焦環同埋個光圈環咧都好柔順嘅，我覺得用嚟拍片咧都幾適合嘅。好，望返我。咁我而家走到條冷巷度啊，幫阿榮仔影啊！佢已經擺緊 pose 啦，係咁。喂 ，good！ 喺呢個咁暗嘅環境啊，我梗係開住個光圈去用呢一支鏡噶啦。有時拍攝想個散景散啲，想 mood 啲嘅效果，我都會開住個光圈去用。就算明知拍出嚟嘅效果係比較鬆散，或者有紫邊嘅問題啊，只要記住佢一個優點，就係平。所有問題都值得原諒噶啦，最緊要就係唔好攞去同啲大廠比較，無謂傷佢嘅心啦。因為拍攝嘅時間好緊絀啊，加上攝影師、攝影助手兼場務，乜差嘢都係我做啊。為咗令自己長命啲，我決定今次夜間拍攝唔打燈噶啦，全程都係開大個光圈去拍。雖然支鏡係有咁大嘅光圈，但係拍攝都不能冇光噶嘛，唯有利用下街燈、名店嘅燈光同埋 LED 嘅屏幕。要留意呢啲光源係冇得控制佢嘅角度同埋輸出，所以拍攝嘅時候要好好觀察現場嘅光源，因應個環境去配合。呢個位都靚喎，喂，買到啲鏡帶啊！每次經過啲名店，見到裝修咁靚、咁豪華，都好想入去觀摩下、虛榮一下，俾自己一個肯定啊！只可惜我冇呢一個膽量同埋實力啊，唯有喺佢門口影下相啦，平衡下個心理。好似呢個 Agucci 咁啊，有咁大嘅 LED 屏幕，又有咁大塊雲石，我冇理由唔當佢 backdrop 咁用噶嘛。今次我都有攞呢一支啊 Camlam 50mm 1.1光圈上一代嘅版本去拍攝啊，第一代嘅 size 真係好細支啊，當然啦，光學質素2代係好啲，但係如果想輕鬆啲拍攝，細機配細鏡又真係幾 perfect 嘅。學返我啦，我影緊你嘅，靚女靚女 keep 住。good 望翻，係 good keep 住做。行到都爹利街最出名，梗係煤氣燈呢個打卡位啦。不過今次咧我就唔喺呢度拍啦，我發現咧街頭咧有一間咧唔係幾起眼嘅銀行嘅走廊嘅位置，感覺都幾有 mood 嘅。而呢個位置嘅天花係有幾支射燈嘅，咁就要好好利用佢啦。我拍攝嘅時候要求榮仔頭向上多少少，盡量令到面部食多少少光啊，同埋減輕射燈打落嚟產生嘅陰影啊。但係呢個做法唔係絕對嘅，拍攝有時唔使特登避晒啲陰影，唔係拍緊大台嘅綜藝節目，喺呢啲環境拍攝最緊要攞到個 mood。Action！ 呢
我覺得呢支 cam 咧50mm 1.1光圈 Mark II 嘅鏡頭啊，大光圈、淺景深、價錢平係佢最大嘅賣點啊，幾適合一啲初學攝影又或者對攝影唔想咁大投資嘅人士，能夠玩到大光圈可以俾自己開心下、舒緩下。我覺得攝影唔一定要用到最頂級嘅器材，當然要視乎個人或工作嘅需要啦。有時冇嘅時候，先可以逼到自己更有創意。就算俾你再用幾萬蚊嘅鏡頭啊，影到手機咁嘅效果，對支鏡公平咩？你呢個定焦鏡嚟㗎？係啊。嚇！原來你用緊定焦鏡，辛苦你啦，咁慘嘅。中意呢條片嘅朋友咧，麻煩俾個 like 我哋，鼓勵下請 Sir， 記得咧要訂閱佢嘅 YouTube channel。最緊要咧就係 follow 埋榮仔，順便 follow 埋我啊嘅 IG 啊，同埋咧 like 晒我哋所有嘅相，由第一張直到永遠。請 Sir 嘅 Facebook 專頁咧都要 like 㗎，有咩問題歡迎大家留言，多謝。謝謝。多謝你嘅多個仔 Master。감사합니다。Thank you。拜拜拜。最緊要係乜嘢咧？身體健康。搞掂啦。好。shopping 啊。閂晒門咯喎。幫襯下咯，我諗住送嘢俾你添仲。哦哦。